賣咗幾多錢啊？位700蚊啫。700啊？太熱啦！我都係換都係一隻啫。啱問你有袋啊？我俾你幫我抽換下邊度我都係一個。阿婆，俾隻袋我省啊，得嘛？買對你呗。得嘛？好，買出嚟呗。我冇我出嚟喎，我賣蟹個，要蟹嘛？老細。要啊。1000蚊喎，二手個。平啲可以嘛？900啊，俾900。800啦。800成功。到啦嘛？到啦，呢個。 800啊？好。你蟹賣喎，我幫你賣啊，好賣啊，我賣咗800蚊啊。嗱，個老細走咗啦，你冇睇到咩？8嚿水。8嚿水啊？係啊。賣錯啊！我依家蟹都冇得着啊！你賣嗰對俾我啊，俾20蚊你。咁我包盒啫。自己又買過咯，臭唔臭㗎？唔臭嘅。嗯。你味有啲，一啲啲唔臭，嗰對鞋最後唔臭嘅。好似有啲鹹鹹地喎。包樹。你着咗幾耐啊？咗幾個月啊？呢對鞋啊？幾個月爛成咁啊？你買漏嘢啦。啲流啊！今日菜好唔好賣啊？又係唔好賣。幾錢一斤咯3蚊雞。3蚊呢個咧？呢個又3蚊。呢個咧？呢個又3蚊。我同你買菜就得，不如你送一隻鞋俾我得唔得？送埋對鞋過嚟啊！送一隻得，我唔要一對，我冇咁貪心嘅。攞個買晒條啫，做啊！得啊，阿婆今年有幾歲啊74歲。哇，啲腎利喎，你睇清咗佢啊！即係由呢對先嚇。誒好，即係我隻蟹你知啊？我就真係咁先知啊！你走。我而家帶由呢對先嚇。乜嘢啊？帶咗由呢對啊，係嘛？冇使啊，就係嗰啲得啦。就呢啲啦。你頭先去呢度問佢，佢唔肯俾你啊？係㗎，佢唔會俾我啊。冇理佢，冇使借佢，我哋唔使求人，係嘛？佢印喺大膠袋啊，佢印喺支大膠袋咧，方便我，唔使，就係咁清得啦。咁你勾住清，啊隻袋你都攞翻去，你隻袋有用噶。哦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。幾時多少錢？幾多錢啊？誒你計入佢啊，嗱，6斤加3斤咪9斤咯。係啊，9斤咪呢幾咯，十幾蚊咯， 17啊。17蚊啦。 3、9、17啊嘛。10蚊、15蚊。啊，開心喎！開心啊！新年快樂啊！係。今日賣咗幾多錢啊？喂，700蚊啫。700啊8蚊雞。 8蚊雞啊？係。你幾點起床啊4點鐘就起床啦。 4點鐘起床賣到依家賣到700蚊雞？係啊。唔止係嘛？係啊，哥仔，你估啦，阿婆咁難揾。你屋企好有錢嘅。嚇？人哋話你係包租婆嚟嘅。我窮鬼。有窮鬼啊！窮百幾，3都難買咯。做咩爛㗎？做佢難㗎啦，係。哎呀，收攤啦喎！啊，17蚊咁多菜，真係好抵啊！你收攤啦喎，我喺度賣喎。你抵食咯。我又賣出去啊！啊，確實係見得快係嘛？早餐都未食啊，我哋。你賣蟹啊？係啊，賣蟹喂，係咪㗎？誒幾錢啊？800蚊啊！嚇，啱啦！你依家買有蟹知啊，整雙啦。我俾1000蚊你啊！快啲買一對俾我。快！多謝老闆，真好喎老闆。得，好，順利喎。佢哋話我計錯咗數，幾錢一斤啊3蚊。一共係幾多斤菜啊9斤。計多次條數，係咪計錯咗？斤9蚊。一斤係3蚊。一斤3蚊，10斤30，係咪計錯數啊？咁少咗1斤啊？就係幾多咧？唔知係7蚊呀，唔係17啊。3百啊？點知7蚊啊？真係啊！7蚊啊！哈啦吧。計錯咗數喎。計有幾多3、9、27，27蚊先啱嘅。？27蚊啊？係，你俾翻錢我啦，我重新俾過你啦。蚊。 10蚊。你嗰隻5蚊咧？我俾咗隻5蚊你嘅喎。咩喺度？哦，喺嗰邊。喺呢度。哦，咁俾翻呢張你俾嗰啲舊嘅我得啦。阿婆好懵㗎。咁你冇人嚟㗎你要袋好啲錢喎，唔好漏咗喎。係啊。10蚊我嘅，2蚊我嘅，5蚊我嘅。好啊，啱啦嗬。好，順利喎。拜拜。走咯喎，翻去啦。你唔俾咗錢我㗎？哦，真係啊！你係啊！唉，唔記得咗啲，我唔係嗰啲人嚟嘅。嗱，嗰隻紅牛你唔使找啦。多謝啊！唉，咁好人哦。拜拜嚇，新年快樂啊！好，多謝嚇。
Ê, chúc đi, chân mày đi ha. ấy dạ Chân mày đi. ấy dạ cháu đâu à hả Ôi da, ôi da. 你弟掉奖哦你懂啊 Ôi da, trời, chết đâu. 啊拜拜水里浸湿过的茶。在这里提前祝各位在新的一年身体健康，生活上顺顺利利，一路芬芳，顺遂无虞，每一年都能在时光的画卷中绘就更璀璨的风景。